尋日嘅故事 Day One，我就喺 Mexico 嗰度坐飛機Merida，嗰度飛咗1個鐘咧，就去到杜拜個哈瓦那。咁咧一出到機場咧，其實係有啲 culture shock，由墨西哥過嚟，墨西哥人係超級 friend，都好唔同嘅嗰個 culture。一嚟到哈瓦那機場咧，你發現啲人好似好惡咁嘅樣 ，immigration 嗰度。呢個古巴咧，一日裏邊都可以有好多故事。尋日喺 immigration，我哋排咗1個鐘隊先至出到嚟。唔知點解咁搞咁耐，差唔多每一個人要5分鐘喺嗰個櫃台嗰度。跟住又因為咁啱啲 virus，所以好似有人俾人 block 咗，即係如果你15日之內去過大陸啊、香港啊、新加坡啊嗰啲地方咧，就可能未必入到境啦。我見到我前面嗰個女仔企咗好耐，咁但係唔知發生咩事。但係到我嘅時候就好彩都入到境，佢唔係全部 block 晒我諗，因為我上個月都唔喺香港。咁俾大家睇下哈瓦那嘅市區嘅樣貌。咁呢度呢，其實佢有分新區同埋舊區嘅。反而呢，舊區呢，即係嗰個 Old Town 呢，就係最遊客最多嘅地方。呢個新區呢，反而係啲 residential area 嚟嘅。咁你會見到嗰個感覺係超級唔同嘅。你會見到嗰啲屋啊，有少少殘舊嘅感覺嘅喺新區嗰度。反而舊區咧，你之後會見到喺呢段片佢全部都係好 well polish 啊，直情有少少感覺係專登俾遊客嘅一個主題樂園咁嘅感覺嘅。咁哈瓦那嘅樓底咧係好高嘅，有好多唔同嘅鋪頭啦，咁但係好多鋪頭都係乜都冇得買嘅，即係你想要嘅嘢好多，你要揾好耐先揾得到。咁呢度呢，我就住咗喺一個新區其中一間最 cheap 嘅 hostel， 竟然可以大約40蚊港紙已經可以住到1晚嘅啦，係嗰啲 dorm room 嚟嘅。咁呢間呢，就叫做 No Limit Hostel， 全場最平嘅一間 hostel 嚟嘅，但係都唔差嘅喎，其實。咁嗰晚呢，我哋就同幾個啱啱識嘅 roommate， 咁就一齊闖去呢個舊區。夜媽媽我哋咁樣行去，如果唔係佢哋3個呢，我就自己一定唔會咁樣做嘅，因為你見呢條街係人影都有幾隻，係啲 local 咁樣樣咯。咁但係講緊要行2K 先至去到呢個舊城區。當中有好多人會同你搭訕嘅，尤其是嗰2個 roommate 係 European， 識講 Spanish 嘅呢，更加會同佢搭訕。咁呢度就係已經去到舊區啦。咁我諗夜晚黑9點鐘到啦，你見到啲人都仲喺度聚集嘅。咁呢度呢，我哋已經揾到市中心最正嘅一間有 music 嘅 bar and restaurant 啦。咁我哋入去嗰陣時，其實依家仲有位嘅，但係我哋就冇選擇坐低，咁就喺門口偷聽咁樣。今日係 Day 2嘅古巴，我由尋晚開始已經揾水買，揾到今朝啦。已經行咗半個鐘都未見有水買，所以睇下發生咩事。尋晚呢，我就好在喺飛機上面攞咗個 reserve 嘅 manzanita， 即係嗰啲 apple juice， 有汽水咁嘅嘢。好在 reserve 咗冇飲。尋晚翻到 hostel 就有嘢飲，哈到係真係會渴死嘅喺度，可以冇水買嘅都係。俾大家見識下呢度買嘢係點嘅狀況。有好多呢啲咁嘅 counter 仔呢，你需要喺個玻璃前邊話俾佢聽你要啲咩，咁佢先至賣俾你嘅。依間係揾極水都冇嘅其中一間地方。跟住呢，你會見到呢啲大少少嘅supermarket， 咁其實呢，話就 supermarket 啦，咁但係佢裏邊呢，你可以入去睇下。其實佢係貨源得好少選擇嘅啫。
可能你會通常見到就係嗰啲番茄醬啊、油啊、鹽都好難揾嘅，有陣時。反而麵粉都好難揾嘅，你會見到好 random 嘅嗰啲嘢，間間有嘅嘢都唔同嘅。俾我行咗半個鐘9個字，我終於都揾到支咁大支嘅水。呢支水大約24蚊 peso， 24蚊我諗我幫我計下先，好似0.5 50 cents US 嘅應該係。揾咗成朝先揾咗一支水。我哋行緊去舊城區，會開始發現呢有好多呢啲 American Classic Cars 嘅出現。咁呢啲全部都係呢，如果我冇記錯呢啲全部都係私人的士嚟嘅，或者係嗰啲叫做 collectible。咁儲夠幾個人呢，你就可以出發去一個地方噶啦，或者都可以喺市中心嗰度當係的士咁樣用嘅。咁呢度已經係一個好靚嘅市中心啦，一個 square。咁但係即係你感覺完全係同新城區呢 residential area 呢係超級唔同嘅，真係一個主題樂園，係俾遊客嘅啫。啲物價呢度係突然間升幾倍嘅價錢。咁喺度市中心呢，你會經常聽到有音樂啦，有 live band，咁就喺度 busking 嘅，或者咧喺啲 restaurant 嗰度都會有 live band 嘅。由 lunch 開始呢，就去到夜晚黑 dinner， 或者再即係大約9至10點鐘咁樣都有 music 嘅。咁呢度呢，啲 local 呢會成日想同你賣嘢嘅，即係賣 internet card 啊、賣水啊、賣嘢食啊，叫你去 join 嗰啲 tour 啊，或者叫你上呢啲咁嘅的士啊。咁我就因為窮遊，所以冇機會坐上呢啲咁嘅 American Classic Car 上邊。咁但係睇落去呢係好 fancy 嘅，真係超級 fancy，係好 well polished 嗰種。我從來未見過呢啲卡，呢啲咁嘅車存在，真係。你見到依家係一個出名嘅 hotel 出邊嘅一個範圍。咁呢度呢，好多人聚集去等人啦，去用 internet。已經3今日可以 conclude 我今日係成日喺度揾嘢，一朝早喺度揾水，揾咗成個鐘，跟住再去揾邊度有得上網，又揾咗2個鐘。你揾到都唔代表你上到。跟住咧排咗1個鐘隊喺度等買 internet 嘅卡，跟住咧就再去揾巴士，揾咗好耐，去到嗰個 bus station， 發現原來我想要嗰架巴士係已經 full 晒啦，咁又要喺度揾。揾完巴士咧，即係我又要將我整個行程調咗，因為架巴士冇啦。跟住咧就再去咩咧？呢度古巴上網嘅情況咧都仲係好嚴重嘅，因為你需要買嗰啲 internet card，跟住通常大排長龍你先至買得到一張卡。咁跟住你仲要去揾邊個公園有 signal， 咁但係有 signal 都唔代表你上到網，因為呢個公園視乎有幾多人流，你先至會上到網嘅。其實仲有嘢揾，我而家都仲未食 lunch， 4點鐘我未食。有好多鋪頭你見到，但係一係你就唔知點樣order， 一係咧就佢係遊客價，即係可能10蚊 USD 咁樣。一係咧你就見到有嘢食，但係咧你見到條龍係超級長。所以而家去到4點鐘都未有嘢食。今朝淨係食咗隻蕉同埋10粒花生。
然俾我揾到一個好神奇嘅地方，你見唔見到呢度啊？Chinatown 啊，華人街啊，但係咧呢度裏邊都唔知關 Chinese 咩事，根本完全冇拉楞嘅，即係佢好似根本中意喺度起咗個牌咁樣咁，但係裏邊都係一如以往，好似普通 Havana 嘅一條街咁樣。我行咗咁耐都只不過見到一間 Chinese restaurant， 同埋成個 Havana 我根本冇見過一個中國人樣。Asian 嘅 tourist 其實呢度都好少見到 ，European 反而係超多嘅。呢度就係市中心啦，5分鐘已經行晒㗎啦。因為呢度真係乜嘢都冇㗎，咁但係都起碼見識過呢啲細 town 仔係咩嘅感覺。我揾呢間 Airbnb 差唔多揾咗我半個鐘，我走勻成條街，結果佢喺地圖俾我嗰個係錯誤嘅相，要揾佢嗰個 house number 先至得。呢度嘅感覺咧，就好過Havana。呢度好似去翻 Mexico 嗰種細街仔嘅感覺，同埋你 feel 到都好安全嘅喺度。反而Havana嗰度你覺得冇好 sure 嘅感覺。呢度我中意佢夠靜，今日我又可以冇人 disturb 我咁可以休息一陣。今日咧就 stay 咗喺一間 Casa Particular， 咁呢啲就即係好似住喺人哋屋企咁樣。咁通常我哋可以喺 Airbnb 嗰度揾嘅，咁就大約80至到100蚊港紙1晚咁樣，去到邊個城都可以揾到嘅。咁都幾靚，你見到呢一間，直情成間房可以俾我霸晒，所以係一個好好嘅休息地方。因為呢個 town 乜嘢都冇得做，又冇嘢睇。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古巴嘅美食。咁呢，其實尋日喺Havana呢已經感受過究竟發生咩事啦。上網有好多人叫呢度叫做美食沙漠，咁就係真嘅，係好真嘅。因為尋日呢Havana嗰度呢會你見到好多嗰啲 fast food 嘅鋪頭啦。如果你講窮遊嘅話呢， fast food 嘅鋪頭係你嘅唯一你可以食到嘅嘢㗎啦。你講緊係啲 pizza 啊，啲sandwich 啊，一啲係咯 pizza 同 sandwich， 就係咁樣啦。咁 burger 係啦。咁呢一類嘅食物咧，全部都係 processed food 嚟嘅，因為佢一定會用到 ham 啊、sausage 啊、chorizo 啊、cheese 呢4樣主要嘅 ingredient。咁加包，佢如果可憐你咧，就俾多一塊瓜你咁樣樣，咁就大約你可以平到講緊40蚊，40個燒 peso， 即除4港紙就10蚊，已經可以有一餐㗎啦。最簡單已經係你話再窮啲啦，我頭先都試咗一間，好誇張，可以5蚊俾一個2條腸仔嘅包你，
咁就5蚊 peso， 即係除4，即係1蚊港紙，個幾港紙咁樣。可以窮到咁樣嘅。咁但係咧，因為今日呢個喺個攤仔，其實突然間想食菜，咁就竟然俾我喺一間 supermarket 嗰度咧，就揾到呢個菜，仲要喺 Spain 嗰度 import 翻嚟嘅一個菜，因為呢幾日都好似冇食菜咁樣。係啦。呢度嘅 supermarket 咧好奇怪嘅，你全部都要喺嗰啲 counter 嗰度咧，咁你會見到間鋪頭一眼已經鬧晒嗰間鋪頭有啲咩嘢㗎啦，咁你就點嚟 OK， 你要啲咩你就同嗰人講。咁尋日下翻嚟嘅情況咧，就係你想要乜咧，你都應該揾唔到嘅。as a Westerner 或者一個 Asian 嘅角度嚟講咧，你想要乜都冇嘅，因為呢度 shop 裏邊有嘅嘢係好奇怪，一係就有油。一係咧就有麵粉，跟住咧一係又有啲茄膏，咁就 that's it 㗎啦。你連想揾包餅都冇嘅，冇一啲你係可以即刻買到跟住食落口嘅嘢嘅。呢數尋日冇乜留意見到，好奇怪！你見到嗰啲嘢全部都唔係一啲 cooking ingredient 咁樣咯，同埋間鋪頭賣嘅嘢都唔同嘅，所以你見到啲 local 有陣時會喺間鋪頭出邊排長龍咁樣，好奇怪。就係咁樣啦。咁如果你係一個 vegetarian 咧，古巴你會係 suffer， 尤其是你想窮遊嘅話咧，我諗 vegetarian 你呢度窮遊唔到㗎啦。因為你一定要去高級餐廳去食嘢。佢俾你幾多菜你咧，咁就唔知啦。因為尋日我哋都去過一間 restaurant 嗰度食，咁但係講緊佢都係俾2塊瓜。跟住1塊菜，1塊番茄 and that's it， 就係咁樣啦。咁你俾得起錢嘅話，其實呢度可能 vegetarian 都唔係問題嘅。食嘅話咧，冇乜 variation 嘅，呢度古巴因為有好多限制，所以你唔好對食有什麼嘅期望，就係咁樣啦。呢一包嘅 snacks 喺邊度咧？呢一包喺墨西哥嚟嘅 snacks 已經食咗我3日啦，喺古巴嗰度。我一日食10粒花生，就再加啲 fast food 嘅嘢，咁就可以係一餐。呢度揾 snacks 係冇可能嘅事。墨西哥嘅 snacks 我已經好在仲有啲廚餘，咁就去到依家 day 3啦，我諗都已經剩翻10粒，咁就聽日食埋就冇㗎啦。就係咁樣啦，所以食係一個問題嚟嘅。呢度食得健康係冇乜可能嘅，呢度古巴，所以呢個地方係唯一我會想會有啲乾糧喺身，有啲 survival food 喺身嘅一個地方，就係咁樣啦。
古巴咧好似係出名 music 同埋 salsa 嘅。咁雖然咧你街邊永遠都成日會聽到有啲人會播碟啊、播 music 啊，咁但係 live music 咧就真係你唔會見到啲 local 自己喺度玩 music 嘅，一定係玩俾啲 tourist 睇嘅，賺錢嘅工具嚟嘅啫。而 salsa 咧，你又唔會見到無端端啲人會喺度跳喎，有音樂唔代表就有 salsa。salsa 我喺街上邊冇見過啲 local 會就咁喺個街邊喺個 plaza 嗰度跳舞，好似係一個遊客嘅 fantasy 嚟嘅。我覺得 salsa 同埋古巴嘅音樂係只不過係全部都係俾 tourist 嘅一啲賺錢工具咯，而唔係佢哋 local 真係會做嘅一啲嘢咯。反而我覺得古巴嘅當地人佢哋自己係好需要音樂同埋跳舞，因為佢哋需要呢啲嘢去 brighten up 佢哋嘅人生，我覺得係咁樣嘅感覺。繼續留意下一集，我哋會去到另外2個古巴嘅城市，一個叫做 Trinidad， 另外一個叫做 Cienfuegos，都好精彩嘅。